我哋練嘅咧就係三個字精氣神。OK，咁精氣神係咩咧？就話裏邊個內氣，就話你練嗰陣時咧，唔係拘泥喺個招式嘅繁複或者簡單，係喺個招式裏邊帶領我哋點樣去運用到我哋嗰度裏邊睇裏邊嘅氣嚟到帶領我哋練我哋嘅即係肌肉啦、韌帶啦、筋骨啦。因為有啲動作裏邊咧，我哋平時係唔會做嘅，好似八段錦個搖頭擺尾，你會發覺你平時有做呢個動作，你唔會。但係當你一剷雪或者一搬嘢咧，你就要用到個腰胯㗎啦。但係如果你平時有練八段錦嘅咧，就你冇咁容易扭傷。咁呢個亦都係話我哋練練任何運動，唔理係乜嘢運動，太極又好，八段錦又好，我哋練嘅就係養精蓄銳、精氣神。有啲係開頭嚟咧就打到不堪又冇啊，歪嚟歪斜啊，又或者佢本身咧好想學，但係咧個身體質素唔 support 佢，唔支持佢啦。譬如佢企得耐又要坐啦，特別年紀大嗰啲啦。咁因為我哋練咧，我哋除咗太極拳咧，我哋好似頭先睇到咧，我哋係練健身氣功嘅。咁嗰啲對於年長或者係冇咩武術基礎嗰啲咧，係一個好嘅開始嚟嘅。咁亦都一路咁多年咧，睇到係佢由弱轉強，身體質素唔係咁好，就練到咧龍精虎猛啊！咁練到咧越練越精神啊！即係我自己覺得老懷安慰啦，總之即係覺得自己冇教錯人咯。我哋成立咗喺3樓咧一個係太極嘅初級班，就方便咧嗰啲學員咧係由零基礎學起嘅。咁佢哋咧喺嗰度咧先上咗幾個月嘅即係準備初級班，然之後咧就會係落嚟先至參與我哋嘅大班。咁好成功咯！咁兩邊3樓嘅初班加埋呢個大班咧，我哋接近100人㗎啦。有健康嘅身體係最重要嘅。如果大家冇咗健康呢，你好有錢好，你住係好靚嘅屋，好靚揸好靚嘅車，都係冇用。最緊要係健康行第一。咁我哋要健康呢，係要付出時間同努力嘅。咁太極拳呢，我覺得係一個係對我哋嘅養生呢係好好嘅一種運動裏邊嘅。咁我係將我自己學嘅知無不言，言無不盡去分享俾大家呢。咁而大家一齊去練好呢個太極拳呢，係一定係有得着嘅。所以我哋要堅持一路持之以恆去學咯。